川普呢個冚家產，依家又搞嘢啦，為咗出貨佢個川普幣，哎呀，響度話要搞咩白宮聚會，又要叫比特幣持倉量前幾多個人入嚟，過一夜又話佢可能唔出席，咁咪玩晒大家咯。嗱，你睇隻川普幣，尋日嘣嘣聲上，今日嘣嘣聲下，咁你點玩？哎呀，呢個係有錢賺噶，老細識唔識啊？我話你知，川普幣仲要出貨嘅，下一場點搞嘢啊？冇聲氣嘅時候你就入場，你就等住川普佢哋團隊搞嘢。佢川普發咗咩嘢消息咗之後，肯定嘣嘣聲拉嘅。呢個時候先至係出貨嘅機會啦。你事先唔準備好，咁等住人哋嚟餵飯啊，唔可能嘅。知唔知點賺錢啊？已經話你知啦。